幾熟手喎。我做個 landing zone。啊，你啲職員都幾搞笑，咁中意上天台嘅。我唔似得你，我見得光。俾次機會我。點俾機會你啊？我嗰次都係唔小心，同埋有冇傷到人，我都係想做翻個 part time 嘅。好，有咩同老細講，睇佢俾唔俾機會你做翻 part time。咁樣你真係想我冇得撈嘅啫。對唔住，我係伙計。邊個知啊？喂喐，放低槍，放低 GX4 先講。你阿頭喺我全區走訪，證據喺我手上，有咩幫 LC 先講。放低槍，即刻甩甲清槍。我同個 GM 講㗎啦。我點解要信你啊？你唔使信我。大家好，歡迎收睇 Landing Zone 嘅 YouTube Channel。相信大家對於 Glock 都唔會陌生嘅啦，喺好多經典電影情節入邊都會見到 Glock 嘅身影嘅。而今日我哋會介紹嘅呢支 Glock 就係由 Agency Arms 同 Lone Wolf 授權俾 RWA 生產、VFC 代工嘅 Agency Arms EX8 Glock。雖然呢一支 EX8 已經喺市面上出現咗一段時間，但係我哋依然覺得呢支槍有值得討論嘅地方。喺呢一段影片入邊，我哋會由外觀開始去探討支槍嘅特性。好，咁我哋首先講一講外觀方面先啦。呢一條 slide 就係 Agency Arms 所授權嘅 EX8 Hybrid 嘅 slide 啦，而佢嘅 outer barrel 係採用咗同廠銀色嘅 Midnight 917嘅 barrel。而下身方面，佢係採用咗由 Lone Wolf 授權嘅 Timberwolf 下身啦，佢配搭咗一個鯊魚紋嘅仿 stippling 處理，而最後佢都跟咗一個同廠 Lone Wolf 嘅 Magwell 嘅。而呢支槍喺出廠嘅情況下，已經有兩樣嘢可以按照你使用嘅習慣而去調校嘅。第一樣嘢，呢個 trigger 咧係可以按照你嘅使用嘅習慣啦去調校嘅行程嘅。第二樣嘢，呢個我哋叫做 back strap 嘅嘢咧，可以按照使用者嘅手型而去調校翻自己適當嘅闊度嘅。而原廠亦都會配備一個鋼纖嘅前進聲啦，同埋一個 MB 嘅 mag release 嘅。而講翻內件方面，呢支槍係採用咗 VFC 嘅 Glock 系統啦，而係由 Green Gas 推動嘅。而佢係用咗 Gen 3嘅 Hopper 系統同埋 Gen 5嘅飛機座，佢亦都係用緊一條黑色嘅 inner barrel 啦，睇落去會更加真實嘅。而彈夾方面呢，佢係採用咗 VFC Gen 5嘅彈夾，亦都跟埋一個 Extended Mag Plate 啫。不過呢個 Mag Plate 係冇功能嘅。好，講咗咁耐，我哋係時候講講呢支槍嘅 pros and cons 啦。第一個我覺得佢好好嘅優點就係佢嘅價錢非常之親民嘅，相比起之前一條 Agency Arm 嘅女 size 已經係講緊市街價2000幾蚊嘅情況下，我哋用緊1000幾百就已經可以買到一支成槍，呢個價錢係非常之對得住嘅。第二樣嘢係佢嘅內件已經本身 upgrade 好，可謂一步到位，唔需要再特別去買零件去 upgrade 嘅。第三樣嘢就係佢係用少見嘅雙 license 嘅情況，你會見到由 Agency Arms 同埋由 Lone Wolf 兩間真槍授權嘅 parts 擺咗呢支槍度，可謂市面上非常少見。而我個人認為呢支槍依然都有少少位係美中不足嘅。既然佢都俾咗一個 MB 嘅 magazine release， 但係佢反而冇俾到一個 MB 嘅 style lock 喎。呢樣嘢我都覺得有少少得意嘅。第二樣嘢就係呢支槍佢本身唔係一個 RML cut 嚟嘅。假如佢本身已經跟咗一個 RML cut 嘅話，我相信市面上會更加受歡迎嘅，而我將會係第一個排隊落去買嘅人啦。好，咁我哋而家嚟到 Landing Zone 嘅30米靶場啦。咁為咗試下呢啲槍嘅性能啦，咁啊我哋已經喺30米外咧擺咗個鐵靶噶啦。彈夾咧亦都撈咗 RWA 嘅0.25 gram BB 彈，而且亦都插滿咗氣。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呢啲槍嘅性能如何。
好啦，咁啊啱啱就試完槍啦。咁啊對一支手槍嚟講啦，30mm入邊10槍有9槍都中，效能已經非常之唔錯。咁啊玩完講下自己啲用後感啦。首先啦，佢嘅後座力非常之咁紮實。其次，佢原裝已經跟咗一個可以調校嘅出架，亦都跟一啲小配件可以俾你更換啦。我覺得呢個設計非常之咁細心。最後呢支槍最大嘅特點就係一個冇得輸嘅價錢。好啦，咁我嘅用後感就講完啦。咁啊交翻俾天台嘅同事 Andy。最後，我哋都要喺度多謝病病 sponsor 呢一支 EX4 俾我哋去拍呢條片嘅。假如大家對於呢支 EX4 有興趣嘅話，可以隨時落去病病度選購㗎。我哋下次見。